水瓜腐豆蜆肉鍋。咁我今日嘅我仲未夠靚，我就加幾隻花蟹落去，咁先長牛加先嚇。哦，咁樣得。係啊，花蟹蜆肉水瓜腐豆鍋。哇，犀利！呢個嘅係好嘢啊！勁抽啊呢個嘅。啊，哇！呢係黃沙蜆，好貴下嘅喎呢件。20蚊。先兜啊！係啊，哦，嗰又唔係貴啫喎，我記得你有次幾買肉幾貴啊！肉咁咪貴啊，自己都係買蜆翻去搣嘅，買4斤你搣買5嚿一把兜肉。係啊係啊係啊！你啲搣買好多咋？係啊係啊！好，洗蜆先啊。好多蜆，幾多粉落去。啊，咁你啲人點嘅？你家豉油攞到黃沙蜆。係咪養殖㗎啦你？唔係養殖嘅，西水喎你家，水大好老嘅。係咯。佢係呢個下游呢個冇西水嘅地方。倒落去，滴多水得㗎啦。哦。等佢慢慢開嘅，一定要快蜆水啊！鮮味在此。我睇得冇多粒啲蜆肉。梗係啦，我隻啲細細隻馬兜就夠啦。屌你個老味，你得唔得剁？我話半兜喎。頭先就燉夾肉啊，用呢啲佢哋墊底嘅啦，即係晾住隻碗啊。哦，即係偷食，喐你啦！公有個喎，有啊，公呢個仲靚添喎。公軟好多嘅。係啊，咁啊豬油先，點解隻蒲咁靚咧？因為唱佢用豬油嗰隻蒲靚好多喎。咁嘅咩？係啊，賺得多老鬼。辣椒啊，嚟呢個地道道嘅啊，燒鴨餸啊，好多水就得噶啦。得啦。好嘅，揾胡豆先，咁你喺胡豆落咗芡，我等佢入底味先。好，有鹽就有糖。係啊，啲胡豆就裹一圈就得啦。係啊，我啱啱又係想講嘅，我啱啱又係我想咁講。係啊，一圈裹就得啦，啲胡豆。啊，你而家就係直角嚟，而家乾水咁先啦。得啦嗱。啊，係喎。咁就到落水瓜啊！嗱，水瓜真係兩去，犀利啊！呢嘢嘅靈魂，呢嘢嘅蜆水啊，咪仔啲底部嘅有沙嘅，係喎有少少。蜆肉，哇，有蜆味，蜆有蟹味，係啊，蟹有腐豆味，複合型。呢個餸係咁整啊！上加鮮喎喂，睇睇有冇河咁整，睇睇個底先啊！蒸魚咁喎。係啊，太鮮啦嘛，冚住佢大概有幾耐喺度咧？啊，5分鐘到啊！好。好，落咗腐椒粒落去啊！嗰啲水瓜就咁看㗎啦順德人嘅終極劈看。係啊，佢啦芡冇芡，啲瓜冇芡，蜆肉腐豆鍋啊！一賴落去啦，啊，面貼咁似嘅，好香好香。啊，呢種香係非常之特別嘅，腐豆拉晒絲啦。啱晒，咁靚啊！司令菜，清蒸大鱸魚，海鱸海鱸，蜆肉腐豆水瓜花蟹鍋，哇！啊啲腐豆出嚟，見到冇人有，學你話事解香麗麗啊！歐惠啊！